Hello，大家好，早晨啊。咁今日咧，我今日就介紹我哋公司都係一個王牌嘅 facial 嚟嘅。呢個 facial 咧就係法國嘅303一個補水保濕嘅 facial。咁佢係一個補水保濕嘅 facial，同埋咧佢呢個成分咧，佢嘅成分咧。佢主要係純子魚同埋酒嚟提取嘅。咁呢個 facial 咧喺香港都間間大美容院啦，同埋小美容院啦，咁都要做開 facial，有做開 facial 嗰啲都應該都知道呢個品牌叫法國嘅303。咁呢個膚色嘅 facial 嚟嘅，係我哋公司一個膚色嘅 facial。咁做 facial 咧，咁就真清修眉啦、顏面啦，咁精華豆油，佢一支精華咧係5ml嘅。咁我哋配埋儀器豆油嘅。當我哋皮膚咧，當皮膚好乾啊，同埋有紋理啊，就好適宜做呢個 facial 噶啦。無論咩年齡嘅皮膚，咁都需要嘅。25歲到80歲之間，呢個精華咧都啱嘅，即係呢個精華都可以做到嘅。咁佢做完之後咧，做完出嚟個後果咧，佢主要係令我哋皮膚增加我哋皮膚嘅彈性啦，等我哋皮膚更結實啲、緊緻啲。咁同埋咧，會幫我哋皮膚24小時補水嘅，24小時補水同埋去鎖水。有啲精華咧，佢係得補水，即係會停留到我哋皮膚嘅表面層。但係呢個精華咧，佢都即係滲透力係好強嘅，佢可以補水之餘又可以鎖水，即係咁樣。咁呢個咧，佢仲有一個賣點咧，佢就可以做完呢個保濕 facial 之後咧，佢令到我哋嘅皮膚咧，即係一個膠原蛋白增生嘅，等我哋皮膚去壯啲啦，同埋即係壯啲。同埋會好似 Q 彈咁樣咯，等我哋啲皮膚會細膩啲啊，細膩啊，幼嫩幼滑嘅。咁同埋佢仲可以即係防止我哋皮膚嘅老化咯，因為我哋皮膚咧成日都分泌係漏喺出邊嗰啲空氣出邊啊，咁令到啲皮膚好容易老化呀。一老化咧，皮膚就可以起斑啦、起紋啦，就呢個即係呢個 facial 咧就可以幫到佢啦。咁我建議咧，即係呢個 facial 就一個星期做一次就得噶啦，一個星期做一次。如果我哋公司有個體驗價嘅，體驗價就係380蚊。如果你哋過嚟體驗呢個 facial 380蚊，我仲額外飛一次淋巴眼俾啲客，即係俾你哋。即係飛一次淋巴眼咧係主要幫我哋眼嗰度啦，即係幫我哋排下啲水腫啊，同埋嗰個排埋水腫，同埋嗰啲眼底啊、黑眼圈，即係咁樣。平時我哋嗰個淋巴眼咧喺我哋公司都要加錢283蚊嘅。如果係你哋係新客第一次喺我哋公司體驗，咁樣咧就可以都可以飛一次淋巴眼。係呢位客咧就話我塊面好多斑，係咪好多斑咧？咁斑多咧係主要係因為你基底層啊基底層啲皮膚咧太乾得滯或者睡眠質素差啦，咁壓力大啦，都會容易爆斑嘅，都會有斑嘅。但係你如果有斑嘅皮膚做咗呢個 facial， 大概做多3次啦，3次你應該就會改善到你個，因為有時候長斑嘅皮膚都係水分唔夠咯，水分唔夠都容易起斑嘅。我就建議你做3次已經都可以就感覺到你個斑都可以去彈啲，即係咁樣。佢仲可以去埋我哋公司嗰個，即係去埋我哋面部嗰啲紋啊，有啲因為你皮膚一乾燥咧就容易起紋嘅，呢個都可以幫到即係幫到你哋咯，即係咁樣咯。呢個 facial 咧係我哋公司都賣得最好嘅。平時我哋做係780蚊，依家咧個價錢咧就都唔使半價，380蚊就 OK 噶啦。
380蚊就 OK 噶啦，就係咁樣。咁其實我哋公司咧仲有好多產品嘅，都值得一試。如果你哋皮膚平時有乾啦、有敏感啦，同埋乜嘢啦，都可以嚟做呢個3003咯，係啦，呢個飛索係香港真係間間美容院都買得，即係係一個好火爆嘅飛索嚟嘅，係一個好火爆嘅飛索嚟嘅。係啦，咁啊，我想仲有啲咩嘢問題啊？即係各位有啲問題，咁啊，真心希望大家咧，如果皮膚有啲斑斑啦，有啲點點啦，皮膚唔夠膠原啦，即係好似呢個 facial 咧都可以刺激我哋膠原增生嘅，刺激我哋膠原增生嘅。